今日咧，我哋拍翻個大灣最近萬達一個屋苑嚇，最泰華庭200米唔到啦嚇，行過去應該係5-6分鐘嘅啫。佢呢度咧個戶型咧好實用，因為咧佢個飄台咧可以拆嘅，88方可以做到咧大橫廳，3房2衛，咁價錢又唔貴啦，我哋7380蚊起，帶裝修，仲有現樓啦。首期咧都係2萬蚊嚇，樓下咧商業開晒嘅食嘢，行過去嗰個東年市場咧，大概10零分鐘啊。呢度咧就開始自己可以用噶啦。開發商咧同我哋講咧，呢度咧係可以拆，呢個飄台咧都可以拆㗎嚇。拆咗之後咧，你擺個1.8到1.5米床嘅，基本上冇問題。嗱，咁你客廳個開間咧都好闊啊，呢度到呢度咧絕對係有3.6米嘅。望翻嗰度咧都有小朋友玩嘅，同埋老人家玩嗰啲咁嘅運動器材嚇，咁咧我哋呢間房咧都係對翻我哋內園啦，對翻我哋內園，係啦。Hello， 觀眾，我係 Ben。嗱，今日咧我哋拍翻個大灣，應該係講最近萬達一個屋苑嚇，最泰華庭就喺呢度啦，仲要現樓。咁咧嗱，我哋而家行過去萬達要幾遠咧？嗱，而家其實望到噶啦，應該大概200米唔到啦嚇，行過去應該係5-6分鐘嘅啫，咁咧我哋呢個屋苑咧，雖然唔大啊，3棟啊，但係咧內園啊、設施啊，小朋友玩嗰啲滑梯啊，老人家玩嗰啲健身器材啊，都有嘅。咁最主要咧，佢呢度咧個戶型咧好實用，因為咧佢個飄台咧可以拆嘅。咁仲有咧，佢88方可以做到咧大橫廳，3房2衛。咁咧95方咧佢可以做到咧都係大橫廳，4房2衛。所以咧佢嗰個戶型咧係好實用嘅。咁價錢又唔貴啦，我哋從7380蚊起1平方，咁咧帶裝修，咁咧如果高少少咧，可能去到7000幾或者8000，因為你越高越貴嘅。咁仲有現樓啦，首期咧都係2萬蚊嚇，首期都係2萬蚊。咁比如講咧，我哋呢度咧係有優勢嘅，因為點解咧？你好似同木馬湖對比嚟講咧，我哋呢度咧行去萬達比較近啲，仲有現樓，最主要咧個價錢咧會比木馬湖嗰邊咧平咗總價，你比如講你82方同埋88方呢啲總價咧，相差應該有20萬嘅，真係相差要20萬啊！咁首期咧都係一樣，大家一樣都可以做低首期啦。咁但係咧佢呢度咧個戶型咧會比木馬湖咧可能會好少少戶型嚇，咁社區內園咧就肯定冇木馬湖咁靚嘅啦。咁嗱呢度都好方便啦，嗱好似我哋樓下咧商業開晒嘅食嘢，包括對面咧我哋燦邦龍庭下邊啲商業咧都開晒嘅啦。咁你食嘢其實都唔使行過去萬達嘅啦，呢周邊都可以食。咁咧萬達咧係多選擇啲嚇。嗱咁呢條街咧就係飲食街嚟㗎，呢條街一條街全部飲食嘅。咁咧從呢度咧我哋行過去嗰個東年市場咧，大概10零分鐘10零分鐘可以到東年市場東年市場。咁你買餸啊各方面咧都好方便啦最主要咧呢度咧屬於係我哋大灣中心區中心區，因為咧佢啲附近咧基本上咧都係冇一手樓㗎啦，全部都係二手，除非木馬湖。咁咧木馬湖同呢度咧價錢會貴少少，所以呢度咧7000零蚊現樓帶裝修低首期咁仲有戶型靚，其實係有優勢嘅嚇，係啦。嗱咁我哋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入去嗰個內園再拍拍好嘛？陣間見。嗱，觀眾，咁我上到嚟呢個單位啦，應該係全部戶型4個戶型係最正一個戶型仲要咧係應該係大灣惠陽咧好少揾到一個88方做到嗰個大橫廳，仲要3房2衛，真係好正嚇。嗱咁咧，首先入到嚟咧就一個飯廳啦，一個客廳。嗱咁廚房都唔會細嘅喎嗱，廚房3門雪櫃係冇問題嘅。咁咧嗱，呢啲到時裝修咧膠標肯定有嘅啦。有埋窗有埋窗。咁你等陣我哋拍一個嗰個82嗰個膠標嗱咁咧佢呢度咧黐一牆紙，到時係白牆嚟嘅。咁地磚咧都係一樣啦。嗱咁咧通常咧佢呢度6人位嘅飯廳完全係冇問題嘅80方。仲有一個咧，佢呢度可以拆嘅呢個飄台可以拆嘅咁到時咧你可以拆咗之後咧嗰個飯廳咧仲大嗱咁我首先睇翻個入門位先，因為點解咧佢係獨門獨戶嗱。從呢度開始，嗰度係 lift 位，2梯4房，呢度咧就開始自己可以用噶啦。呢度可以拆㗎嗱，開發商咧同我哋講咧，呢度咧係可以拆，然後咧
嗰度封埋窗都得。咁然後咧呢度咧可以擺個鞋櫃啊，呢度直頭係可以自己用翻嘅，開發商已經同意咗嘅嚇。嗱咁咧其實咧嗰個95咧同呢個咧戶型係一模一樣，就4房，但係咧嗰個係冇做樣板間，就一個毛坯嘅。然後咧佢呢度咧係有間房，個95同呢個88係一樣嘅，差咗7個方，但係咧就多咗個房啊，係啦。嗱咁咧呢度咧係第一間房。嗱咁呢間房咧佢都算大嘅，因為點解咧？嗱呢個飄台咧都可以拆嘅嚇，拆咗之後咧你擺個1.8到1.5米床嘅基本上冇問題，再加衣櫃，再加床頭櫃，完全冇問題嘅嚇。呢間房咧都係算夠大嘅，屬於係長者房或者小朋友房，但係因為始終都係有3間房嚇。嗱咁客廳個開間咧都好闊啊，呢度到呢度咧絕對有3.6米嘅，絕對有3.6米。咁咧佢呢度咧都係黐咗牆紙，講真牆布啊，講真用牆布咧真係唔得嘅啦，佢甩咗嘅啦。咁通常咧都係用翻我哋嗰個藝術室牆啦而家啦，然後咧呢度做翻個背景牆就好舒服嘅啦，因為咧始終都係大橫廳嚇。嗱咁露台咧都唔會話好細嚇，咁都係中規中矩啦，大概有4-5個方啊。咁咧呢度咧都係望翻我哋內園啦，望翻我哋內園係啦，望翻嗰度咧都有小朋友玩嘅，同埋老人家玩嗰啲咁嘅運動器材嚇，係啦。嗱咁咧我哋睇埋嗰個衞生間先，咁衞生間咧都 OK 嚇，客衞可以做翻嗰個乾濕分離，乾濕分離，馬桶擺呢度，咁咧佢個洗手盤同埋嗰個鏡啊，全部喺出邊㗎，咁呢個就方便啲啦。即係你如果上廁所，我喺呢度刷牙洗面都得嚇。咁嗱呢個咧就係陽光房嚟㗎啦。陽光房咧到時咧可能要自己封窗，咁咧佢呢度封窗咧佢就其實唔使幾錢㗎嚇，應該就係幾千蚊就可以搞掂㗎啦。咁呢度咧你可以做一個書房或者係擺一個1.2米床，都完全冇問題㗎嚇，係啦。嗱咁我哋睇翻個主人房先啦嚇。主人房咧佢又唔會話個門對住嗰個廁所嗰度，所以呢個真係 OK 嘅嚇。嗱咁佢個空間都夠啊。嗱你其實仲可以做乾濕分離嚇，做橢圓形嗰隻乾濕分離。咁咧呢個咧就比較大少少啊，係比較大少少可以裝細少少咁咧瓷磚肯定到頂啊，天花啲全部有噶啦嗱咁咧佢嗰個主人房咧就會大少少，咁咧呢啲飄台都可以拆下。咁咧擺個1.5米到1.8米床係完全冇問題，再加2個床頭櫃，再加衣櫃，或者2米床都 OK 嘅嚇。咁咧我哋呢間房咧都係對翻我哋內園啦，對翻我哋內園係啦。嗱咁講真啦，呢啲88方做個3房2衞，仲要大橫廳咁咧呢啲價錢又平，我哋7380蚊起到8000蚊都有，因為睇樓層嘅，如果樓層高嘅話咧，咁佢就肯定價錢會貴少少嚇。咁然後咧首期咧都係2萬蚊2萬蚊，仲要買大裝修，仲要係對面萬達。咁咧住喺呢度咧就肯定好方便㗎啦，因為咧你行過去萬達食嘢門前咧又有巴士咁咧我哋行過木馬湖咧又有直通巴士去翻我哋嗰個蓮塘同埋我哋羅湖嘅，係啊。嗱咁咧我哋95方嗰個咧我哋就唔使拍啦，因為嗰個毛坯其實同呢個戶型有一模一樣嘅，但係嗰個4房多咗間房間。咁咧我哋而家去拍翻嗰個82方嗰個3房咁都係交標嘅。咁嗰個總價平嗰個50零萬60萬就可以買3房，仲要萬達周邊㗎，仲要現樓咁雖然咧我哋呢個屋苑佢嗰個棟數唔3棟唔係好大咁最主要都係方便啦。即係比如講你而家呢度咧同木馬湖對比嘅情況下咧，總價咧真正咧係相差應該有10幾20萬嘅，應該係等於係20萬啦。你好似木馬湖嗰啲89方嗰啲戶型肯定冇呢個咁靚嘅，咁佢嗰個總價咧大概係80萬到82萬之間。咁我哋呢個咧50零萬60萬相差20幾萬到啦嚇。咁咧我哋而家事不宜遲，我哋睇翻嗰個交標先好唔好？嗱，觀眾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82方嘅3房交標嚇。咁你到時咧我哋包括埋88方嗰啲交標都係咁嘅，地磚顏色一樣就係白牆咯。咁到時可能只要自己搞。你有冇發覺咧？呢個82方嘅3房咧個廳咧都好大嘅嚇，係啦。嗱咁咧我哋首先睇翻個入門位先。咁咧佢嗰個門咧都係發展商統一標配密碼指紋個門咧質量都 OK 嘅，好厚咁咧廚房都唔會細喎，擺個3門嗰個雪櫃咧完全 OK 嘅嚇。咁咧呢啲係有抽油煙機灶頭櫃呢啲有嘅窗咁個天然氣咧都係入到呢度嚟，到時自己佈裝就 OK 嘅啦咁空間就夠，因為你82方做個3房
呢個廚房咧絕對唔會細嘅嚇，係啦。嗱咁咧呢度就係飯廳啦，你可以擺個長台6人位啊，完全係冇問題嘅。啊廳咧就真係 OK 嚇，廳呢度個開間咧都有3.6米啊。咁其實咧你好似喺呢度咧個空間咁大咧，其實呢度咧你可以做翻個屏風或者做翻個櫃啊，即係睇翻自己嚇。嗱咁咧佢就82方做咗一個衞生間，做唔到2個衞生間嚇。嗱乾濕分離啊可以做嘅，有窗啊。咁馬桶佢嗰個洗手台咧都喺出邊嘅啊鏡。咁咧呢間咧就係個陽光房啊。陽光房咧到時都係要自己封翻窗，或者係做翻嗰個書房啊。書房都冇問題，或者係客房，即係睇翻自己點安排咯啊。第二間房呢啲咧都可以拆嘅，飄台可以拆嚇。拆咗之後咧做個米半床啊，咁再加衣櫃、床頭櫃啊，完全都係冇問題嘅。其實我覺得佢呢個屋苑咧，佢嗰個實用率好高嚇。嗱呢度咧拆咗之後咧兩邊窗喎，呢個主人房話真係正嚇，2個窗，咁你擺個米半床再加衣櫃咧係完全係冇問題嘅，都可以望翻佢嘅來源嚇，係啦。咁你總價50零60萬買呢3房，仲要係萬達啊對面啊，咁我睇埋個露台先嚇，睇埋個露台先。嗱呢個露台咧就咁啱咧，就係望翻我哋嗰個來源嘅啊，望翻我哋來源啊。而家喺4樓啊，4樓嗰個景觀都 OK 嘅。嗱咁咧，然後咧我哋睇咗2個戶型，一個82膠標同埋一個88嗰個樣板間。咁啊95嗰個毛坯就唔需要睇啦，因為係毛坯嘅。咁就多一間房，戶型一樣。咁咧其實我哋仲有一個係113方嘅，嗰個都係冇做樣板間啊，所以我哋都係只能係拍2個。但係呢個屋苑嘅嗰個戶型咧真係實用啊！咁咧又現樓又要帶裝修，咁首期咧都係2萬蚊啊！真係即係等於係冇咩壓力㗎，係啦。如果係啱先講咗啦，你好似話你同嗰個木馬湖對比啦，真係一套咧總價相差足應該20萬啊！咁然後咧我哋呢個屋苑咧行過去萬達咧，比嗰個木馬湖咧係近好多嘅，真係近好多㗎。啱先我哋睇咗啦，就斜對面嘅啫，行過去應該係100零200米到啊，100零200米到嘅啫，好近。咁咧，然後咧佢嗰個萬達後邊咧，我哋仲有個街市嘅，叫做東田市場。行過去咧，嗰個綜合市場咧買餸咧，大概都係10零分鐘到啦，10零分鐘。比如講你翻去地鐵口啊，嗰個沙田站對面坐公交車去到沙田站咧，大概都係20分鐘。或者我哋去翻我哋高鐵站咧，應該都係10零分鐘到嘅。所以呢個屋苑值得考慮，係啊，真係，因為現樓嘛，即買即交樓，即可以入住，係啦。嗱咁啊，今集分享到呢度啊。如果各位觀眾咧，如果係有需要嘅，聯繫我阿 Ben 啊，咁我帶你過嚟睇睇好嘛？好，下期見，拜拜。